咦，咁快到嘅？今天約了阿四跟他主人過來我們菜地摘菜。起身啊衰狗啊！邊個啫？你條仔啊，同埋佢老母過嚟啊！快揾啊！快揾啊！激動做咩啊？哎呀！今天你有冇摘菜啊？我屋企種咗好多菜啊！快你唔好唔知道，唔好唔知道。好似見到老公咁開心啊！哎呀，咁係咪去我菜地度摘棵菜食啊？去邊啫？嗱喺度咪啦，嗱我老婆平時打理嘅，應該係搞得幾好嘅。幾好收成喎！呢啲唔係我哋嘅，嚇，咁呢個辣椒咧？辣椒都係人哋嘅。我啲入邊啦，睇知打理得好啦。喂，可以喎，今晚可以摘啲餸翻去煮喎。摘啊嗱！你都癲嘅，兩公婆成日半夜三更走嚟呢度。嗱，前面嗰度咪咯，睇種咗幾多嘢啊？呢檔。係啊。點解咁嘅？咪行錯菜地啊！唔係啊，係呢度噶啦。你老味啲草仲高過我，邊係死有錯嘅啫？有豆仔。咦係喎，有一條啊！種咗豆仔啊！哇！幾長？老鼠一齊煮都毒唔死啊！仆街得一條。哦，兩條。仲老過你嗰條啊！你咪3條4，嗱呢啲當時冇摘到啫。成個老祖宗咁啊！我發晒毛啊！睇下俾囂氏啲 friend 睇下，喂，攞起身嚟睇下，攞起身嚟睇下。平時啲死人，哇！發晒毛啊！啲死人女主人都冇打你，唔通？屌，懶鳩屎咁同我講話種得好靚喎咧，俾大家睇下先嗱。哎呦喂！唔係啊，嗱種到食嘅嗱呢啲咪咯，冇過嚟摘啫。發問啊，你別解釋啦，好丟人啊！翻嚟煮呢兩條豆角啊！屌，咩攞嚟 fit 狗，嫌佢少一滯啊！偷幾條人哋嗰啲啊，湊夠一餐啦！係啊，我影住。死啊你！邊個人知道邊忽地啊？摘係啦，唔怕嘅。成笪爛地就係得嗰棵有豆角嘅，嚇有幾難發察覺啊？你話俾我聽。你邊個知道呢度邊度啊？嚟啦，嚟啊！快啲，快啲，摘啊！唔影你，摘。真係，我驚佢打咗藥啊！打藥都唔怕啦。嗱，廣東某知名。哇！你仆街！我冇啊，即係我同佢 say 個 hi 啫嘛。你好 ，hi，我同佢 say 個 hi 啫，佢仲喺度㗎，我冇摘啊，我就咁同佢講兩句嘢啫，我冇摘㗎。過嚟你呢度諗住摘餐餸翻去，得兩條爛鬼豆角咧，餓咗兩隻發瘟喺度執草食啊，都混吉嘅。啊，又喂，好多餸啊，好多餸！唉，我請你食飯係啦。唔好啊，咁又唔好咁客氣啊！屌，我驚啊！驚咩啫？毒我啊，走啊走啊！正常噶呢次。信你唔過啊！信我啦。媽咪啊，唔好挑佢啊！有少少掉頭啊，走啊！